我今場嘅任務係救翻我個 friend 啊，佢瓜咗，我可以復活佢。頭先好心急啊，由正門入咗嚟添。見到怪一定要清啊，唔係陣間會圍毆我噶。哇！有3個阿伯啊！我揾個錘仔棘住佢。哎呀！我以為可以頂住佢添。我慣咗用我法杖啊！順便俾大家睇下，我把劍已經洗練發出紅光，但係我中意用法杖多啲。哇！震到咁，前面一定有大 BB 啊！係邊啊？原來佢死咗近側門咯！我頭先由側門入去就唔使打咁多怪。大 BB 死啦！倒數2分鐘。哇！好彩 BB 殘血啫。仲有隻綠色嘢啊！有紳士啊！快啲走路啊！噴香水。我個回血技能要等嚟復活我個隊友先用啊！死啦！得返1分鐘咋？就係咁樣復活佢。最近係側門啊！前面有紳士啊！等我開香水跳走。拜拜啦，紳士！我要走先啊！嚇死人啦！我差啲死啊！我今場冇畫好多寶啊，因為我忙住救人啊。好彩啲基友都未死啫，就咁走先，拜拜！大家鍾意睇就俾個 like 同 share 啦〜